大家好，咁咧今晚都夜啦，咁見到大家咧，都嚟聽我講座都好開心嘅。咁咧我哋咧就好似咧頭先司儀講，咁其實我哋精神醫學院咧嘅講座咧係一系列。咁除咗我今個星期六之外啦，嚟緊呢3-4個月嘅星期六咧，我哋都會有唔同嘅精神健康嘅議題，都會有一啲主題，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報名參加下㗎。咁點解我哋會做呢啲系列？我哋都想透過我哋醫生可能講一啲精神健康嘅一啲概念啦，咁大家可以由一個比較正確啲嘅角度去了解我哋唔同嘅一啲嘅情緒，又或者係一啲嘅病，咁從而咧加深一啲嘅認識。咁可能你哋有啲係照顧者嘅屋企人啦，又或者可能身邊有啲朋友都會想知多少少，都希望有呢個機會嘅。咁我係羅嘉瑩醫生啦，係精神科專科醫生。咁喺開始之前咧，我想咧問下咧大家咧，有冇咧剛才咧喺呢一個嘅講座嘅講廳嗰度咧揀位嘅時候咧，有出現一啲諗法嘅？因為今日咧其實大家係自由揀位㗎嘛，嚟到呢個廳咧就真係都要揀位坐㗎喎。咁咧大家頭先揀位坐嘅時候，如果有呢啲念頭咧，咁我陣間講完嘅話，你舉一舉手俾我知道下啦。因為呢啲念頭全部係啲好正常嘅念頭，我想睇下你哋都會唔會有呢啲好正常嘅念頭啦。咁例如啦，頭先咧你哋揀啲位坐嘅時候，我好想揀近出口啲位啊，因為咧有啲咩事發生咧，可以即刻出口走啊嘛，有啲咩危險我可以走先。會唔會咧頭先揀位嘅時候會睇下，咁張凳抹得乾唔乾淨咧？有冇塵喺度咧？會唔會有一個手柄污糟咗咧？如果係咁咧，可能唔好揀呢張凳，揀我第二張凳先。咁又或者咧，可能頭先坐呢個揀凳嘅時候，又會諗下啦，好驚坐中間啊！如果陣間咧羅醫生咧望住中間講嘢咧，咁咧好似咧好驚咁樣喎，好似咧好緊張喎，會唔會坐後面好啲咧？但後面咧又好似唔係好清楚咁樣喎。好啦，如果大家咧有呢啲諗法嘅話咧，不如舉一舉手俾我知道，等我知道啲正常嘅諗法有冇喺你哋嘅腦海中有出現。係啊，咁因為咧都真係好多都有啊。因為咧我做呢個例子咧，就係我想舉咧焦慮嘅例子咧，其實我哋咧日常生活咧下下都會有嘅。所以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係強力升級，見招拆招。個招咧就係焦慮啦。焦慮咧同我哋共存嘅，就算簡單到今日聽講座，其實我哋都有個焦慮嘅感覺喺度。所以咧我哋唔使消滅佢，但係睇下點樣咧見招拆招，咁就係今日嘅主題啦。咁最尾咧，我哋都會有啲 Q&A 嘅時間啦。如果大家咧有啲問題，可以寫低張紙，咁我都會預留翻啲時間咧解答翻俾大家嘅。咁咧呢啲嘅焦慮嘅情況，既然係好正常，咁但係點解我哋要拆啊？因為諗得多，我哋就會內耗喎。耗咧唔係咧開心嘅耗喎，係消耗喎，消耗我哋自己個精神啦，消耗我哋自己嘅時間啦。所以如果我哋能夠見招拆招嘅話咧，可以消耗我哋，減少我哋嘅內耗嘅情況。咁強力升級咧就係啦，當我哋焦慮太犀利嘅時候咧，可能會有啲強迫嘅諗法同埋行為。所以今日咧醫學院嗰度咧，主要就想我講下強迫症呢個情況，而我順便都想介紹下俾大家知道點樣可以見招拆招啦。咁咧喺呢個時候咧，咁我就做1分鐘少少自我介紹先啦。嗱，咁我係羅嘉瑩醫生啦，咁我本身係香港大學做臨床嘅助理教授嘅，即係我除咗睇症之外咧，我都會做研究嘅工作啦。咁所以亦都會比較係會留意可能最新嘅一啲全球嘅數據，或者可能一啲新啲嘅治療方法啊，譬如本港嘅一啲嘅趨勢啊咁樣嘅。咁另外咧，我亦都喺醫學院度有教書啦。咁亦都會有陣時可能幫啲學生搞活動，會有見到我啦。咁最後嘅身份咧，就係一個多媒體嘅創作者嚟嘅。咁咧我自己咧有一個嘅多媒體嘅 IG 啦。咁呢度有個 QR code。咁其實呢個咧係一個動物嘅 IG 嚟嘅。咁如果咧大家咧有手機咧，都可以 scan 下呢個 QR code，可以留意下。咁咧呢個咧多媒體咧係我同埋一位臨床心理學家一齊創立嘅。咁我哋咧都想咧透過一個媒體，咁就可以等大家咧可以了解多啲一啲情緒啊，或者一啲精神健康嘅知識。咁因為咧我哋都中意動物啦，所以就用動物個主題咧去帶出一啲情緒喎。例如大家見到個芒嗰度咧會有一隻咧獅子啊，唔係啊買呢個獅子，嗱呢個獅子係食齋嘅，所以我 friend 咧就係隔離好緊張嗰隻兔仔啦。咁咧即係食齋嘅獅子同兔仔咧係 friend 嚟嘅，咁即係其實我哋都可以同焦慮相反都可以係共存，就好似我哋情緒咁樣，去得自然亦都來得自然。咁同埋啦，我哋都好想咧，就係等大家知道心情其實係點樣啦。咁所以我就咁你啦，係會出嚟提下大家。咁你今日心情點啦？
出嚟咧就要飲下嘢，見下啲朋友，呢個都非常重要嘅。咁我哋仲有其他嘅動物會教一啲情緒嘅知識啦，譬如係貓貓啊，教下大家唞下；海豚仔教下大家緊張嘅時候可以做啲乜啊。咁所以如果過咗今日之後，你哋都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 scan 下呢個 QR code follow 下，或者甚至睇下啲 post，可能咧都會有啲 post 會同你有啲相關，亦都可以介紹俾身邊嘅朋友喎。咁咧我哋都係咯，因為呢啲動物仔有陣時我都會用我嘅 account 去 post 下啲嘢啊，咁樣所以都希望大家支持下啲動物啦。好，咁介紹完自己之後咧，咁咧我咧就亦都有透過我哋 IG post 嘅動物仔咧，就加入今日嘅講座，等大家冇咁悶啊，睇得。好啦，咁咧頭先咧就有講過，大家揀位嘅時候，可能亦都會遇到一啲焦慮嘅情況啦。咁咧強迫症又會係點樣嘅咧？個經歷或者個感受係會點嘅咧？大家有冇試過？其實明知屋企咧出門口啦，都鎖好晒門咯喎，但咧好似咧都係咧未鎖好咁樣，要 check 翻一次，出到呢頭噶啦，都有啲擔心要 check 第二次咧。明明隻手咧都洗得好乾淨噶啦，但都依然唔係好安心，好想洗多次咧。呢啲念頭反覆出現，越諗就越停止唔到。又或者咧，呢啲感覺令到你咧好緊張，好想逃避咧。咁咧呢啲咧都係因為焦慮咧而出現嘅強迫情況嚟㗎。咁就好似大家剛才揀位嘅例子一樣啦，係好正常，亦都好多人會出現㗎。所以我哋今日咧係認識下呢啲嘅念頭。我哋唔需要消滅佢，但係我哋可以理解下佢點樣會，同埋佢點樣會影響我哋嘅生活，咁可以點樣拆招啦。咁上半場咧，我哋會了解下點解會有強迫症呢個情況。咁強迫症嘅英文就係 Obsessive Compulsive Disorder，咁OCD 啦嘅英文就係。咁之後咧，我哋就會介紹下焦慮嘅家族，同埋點樣可以見招拆招啦。咁好多人咧對於強迫症咧都會有一啲嘅迷思嘅。咁我首先咧都想喺度咧破解下少少迷思先。一個諗法咧就係，女仔都特別中意乾淨嘅，女仔好姿整嘅，好似強迫症咁樣喎。其實就唔係啊，即係如果你姿整啊，你中意乾淨啦、整齊啊呢啲咧，可能係本身咧完美主義性格各方面嘅，尤其是女仔可能都中意乾淨過男仔，但呢啲就唔係強迫症喎，因為咧。強迫症咧係要去到咧反覆呢個念頭佔咗我哋生活好多嘅時間，搞到自己都唔舒服，甚至咧仲污糟咗，呢個先係強迫症。咁所以咧，如果有啲情況就唔好笑咧，自己咧可能有強迫症啊咁樣，因為咁樣咧就係錯誤用咗一啲精神醫學嘅字眼啦。咁另外有個迷思啦，都成日有人同我講㗎，即係使乜睇精神科醫生啦？有強迫症，放鬆啲睇開啲咪得咯咁樣。嗱，呢度亦都係咧想解釋翻啦。其實強迫症嘅成因咧，唔係話咧性格問題。有好多人覺得我可能屋企人有強迫症係因為家教唔好，可能我教得佢唔好，或者等佢大個少少啦，可能大個少少就會好啲啦。呢一個係一個誤解嚟嘅。強迫症就好似我哋平時傷風感冒都係一啲嘅疾病嚟㗎，即係咧我哋嘅腦神經嘅系統，尤其是一啲嘅傳輸物質，其實係出現緊咧一啲嘅變化，而呢啲變化咧唔係一啲好好嘅變化，所以我哋咧係需要趁早咧去調解翻呢啲嘅物質嘅。咁尤其是係強迫症啦。強迫症嘅成因啦，我哋咧呢幾年嘅研究咧，亦都知道咗，其實係關於我哋腦部嘅神經回路系統。咁個神經回路系統 CSTC 呢個系統咧，其實咧係有呢一個嘅好似濾水器咁樣，穿咗個窿啊。咁啲強迫嘅諗法不停漏出嚟咁樣，所以如果我哋唔搞佢咧，個窿只會越嚟越大㗎，唔會話性格大咗就冇事，係要正視。亦都點解咧？好多時都要食藥要處理啦。咁第三個迷思咧，就係啲人會覺得，好奇怪咯。如果見到咧有陣時咧，生活上或者可能社交上遇到呢啲問題嘅人咧，你就會可能拍下片笑下佢點解呢個人會咁咧？咁亦都想破解翻咧。既然呢一個係一個病，亦都係佢唔想嘅情況。如果大家喺公眾嘅場合，如果見到呢啲咧，就唔好拍片，亦都唔好笑，唔好話批判呢啲嘅行為啦。因為咧呢個情況亦都影響咗佢好辛苦嘅。咁究竟 OCD 強迫症有幾普遍呢？
其實咧佢個 percentage 咧，以香港嚟講咧，100個人大概有1個。咁如果喺中國內地最近我記得係上年做嘅研究咧，就係大概有4% 嘅，係算高嘅咁樣。咁你會覺得哦，咁咪好多咯。但係咧，同時啦，強迫症好多時都未必有睇醫生嘅。咁我哋咧見到咧，數據上咧，可能好多人咧係拖咗成10年先第一次見醫生。咁所以可能身邊有一啲嘅患者，又或者社會上有一啲人，佢哋真係有呢啲情況，但佢哋唔睇醫生冇確診，咁所以可能個數據又真係咁多。嗱，當然啦，亦都有啲重啲，有啲輕啲啊咁樣嘅。咁強迫症唔係話中意乾淨，唔係中意整齊。咁究竟乜嘢係強迫症咧？咁強迫症咧會有3大嘅核心元素嘅。首先第一樣嘢咧，係會有侵入性嘅思想，即係咧我係中意乾淨啊，但係我乾淨呢個念頭咧諗咧係會咧不停咁樣諗嘅，唔會停止㗎。就算我食緊好好味嘅嘢，我聽緊講座，我都會諗緊乾淨呢樣嘢。張凳咧，而家我坐緊張凳，究竟抹得乾唔乾淨咧？前面個人個 pat pat 乾唔乾淨咧？呢樣嘢都會揮之不去，重複喺呢個念頭度出現。第二嘅元素咧，就係呢啲重複嘅念頭咧，越諗唔會越令你安心嘅，反而越諗咧就越令你內耗，就係咧消耗你自己，好不安啦。越諗咧就越緊張，越唔開心啦。咁咧第3個核心嘅情況咧，就係出現行為啦。唔單止諗法啊，我仲要做啲行為先。例如如果乾淨嘅話，可能就要不停抹張凳啦。如果係一啲整齊嘅諗法，我好想要鋪得整齊嘅話，咁可能我就不停鋪嘢，不停鋪嘢。咁呢啲強迫嘅行為咧，有陣時好嘥時間嘅。咁我哋喺統計上，其實強迫症嘅患者可能一日入邊啊，都有2-3個鐘都會做呢啲事情。咁其實就會好用到時間啦，或者係拖延咗出門口啦。而好多時屋企人都會好受影響嘅。咁所以有呢3大核心元素咧，就會喺我哋醫生嚟講咧，會診斷咗一個嘅強迫症。咁亦都係點解，即係我哋話強迫症唔係性格，亦都唔係話奇怪嘅行為，係真係唔想咁樣做，但係個焦慮咧控制唔到，逼住要咁做啦。咁點解不停去諗呢啲諗法咧？咁咧喺陣時，我想同大家做少少嘅心理測驗喎。嗱，咁喺嚟緊嘅30秒咧，大家試下唔好諗一隻白色嘅熊熊，無論咧你腦入邊出現啲咩畫面，都唔好諗一隻白色嘅熊熊。好啦，咁而家可以合埋眼我哋咧睇下可能15秒啦可唔可以試下唔諗一隻白色嘅熊熊咧？千祈唔好諗佢啊！羅醫生叫你唔好諗啊！4、5、6、7、8、9、10、11、12、13、14、15。嗱，剛才咧都好壓制我自己唔好諗嘅，係啦。咁咧，但係咧，我咧都要咧承認下，我頭先咧出現咗咧，就係我 PowerPoint slide 嗰隻好可愛流緊冰嗰隻熊仔都出現喺我腦海度。有冇人都喺剛才頭先嘅情況咧，有15秒入邊咧都有閃一閃呢個白熊嘅畫面，係或者係有諗過呢個字眼，又或者係羅醫生重複白熊啊，係我都有啊。係啊，點解會咁搞笑嘅咧？點解越唔諗啊，就會越諗咧？我哋頭先其實做咗個心理學嘅實驗啊，咁呢個咧叫做諷刺性嘅反彈。咁我哋咧越唔諗一啲嘢咧，其實就會越想諗一啲嘢㗎啦。所以咧，有時候啲人就話，好似咧越唔中意個人咧，就成日越諗呢個人咁樣。呢個喺心理學一個好正常嘅一個嘅諗法嘅。大腦亦都一樣，所以點解我哋會有陣時會有啲強迫嘅諗法？就我哋有陣時越壓制啲諗法咧，啲諗法咧就可能會越浮現或者越明顯喺我哋個念頭度啦。所以咧，如果要處理強迫症嘅症狀，好多時唔係完全唔強迫，而係點樣同呢啲焦慮嘅念頭相處，點樣見招拆招，唔係要壓抑佢啦。咁例如啦，香港咧喺強迫症嚟講咧，最多人咧大概40至50% 有嘅就係潔癖，即係咧關於咧衞生嗰方面啦。咁點解潔癖啲人咧會即係好多時都會重複去洗手咧？咁可能咧觸發嘅場景咧就係我見到個門柄咯，門柄就會諗個門柄好污糟有細菌，咁我侵入性嘅諗法就係我會感染啲細菌，咁焦慮就會好強度上升。咁為咗解除個焦慮，就有啲強迫嘅行為，可能要反覆洗手啦。洗完手之後咧，個焦慮咧減咗少少分嘅，
但依然都起到。咁我就學到啦，如果我下次有呢啲念頭，我就逼自己要洗手，慢慢就養成咗一個強迫性嘅行為，就係頭先個白熊理論入邊出現嗰啲情況咯喎。咁除咗呢個潔癖之外，其實仲有啲乜嘢強迫症咧？咁我哋香港人最多人認識就係強迫症啦。的確咧，係10個人入邊，強迫症有4-5個都係洗手啊、污糟啊呢啲嘅，但唔係單純乾淨先係強迫症，我哋都有其他類型嘅。另外就有檢查啦，檢查例如係要確認一啲嘅事情，有唔容許有唔確定性喺度嘅。比較常見嘅例子就係出門口，我要 check。以前就煤氣啦，有冇閂煤氣啦，係咪啊？而家咧好少少啦，電爐啊嗰啲啦咁樣，但係有冇熄電掣啊？會唔會啲叉電器啊冇叉冇拎走啊？屋企會火燭啊？鎖好門尾啊咁樣，咁呢啲檢查嘅行為，咁啊多次咧要翻去檢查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啲對稱或者係排序啦，譬如啲嘢咧一定要排得好整齊嘅，我可能書枱上啲嘢咧。我一定係要咧 symmetrical 㗎，左右要對稱㗎。如果咧嗰日咧我擺嗰支鉛筆同埋我嗰個間尺係唔平衡嘅話，我成身都唔舒服，做唔到嘢。我要排啦，但係冇100% 對稱㗎嘛，所以就不停咁排啦。咁仲有咧就係一啲侵入性嘅念頭，例如我上個星期就見到個病人，佢係好虔誠嘅一個佛教徒嚟嘅，所以咧佢侵入性嘅念頭咧就不停去諗咧一啲咧可能係宗教上嘅一啲嘅罪行，好簡單嘅一啲嘢嘅啫。例如可能係想像下一啲色情嘅畫面啦，又或者係去諗下唔係食齋啦。但對於佢嚟講已經係一個罪行啦。咁就因為佢好虔誠，佢好想壓制呢啲念頭，但佢不停咧就出現呢啲咧想咧冒犯宗教嘅畫面，令到佢好辛苦。咁呢個都係強迫症嚟嘅。咁仲有咧就係一啲囤積嘅習慣啦，咁啊譬如係擺好多嘢喺屋企啊咁樣，咁呢啲都係一啲生活化嘅例子，所以都真係好影響生活㗎喎。咁咧，我哋既然唔能夠壓制個念頭，咁點樣處理個念頭咧？咁我哋咧而家咧一啲嘅心理治療嘅方法咧，其中一種我都覺得幾有用嘅，就係 acceptance and commitment 嘅一個道理啦。咁包容自己呢啲念頭存在咁樣。咁例如咧。我哋咧可以想像我哋都好擔心啦。咁但係咧，無論呢個念頭出現好同壞，我哋都觀察呢個念頭，個念頭唔等於自己。咁有時候咧，我哋同焦慮共存，我哋先能夠咧可以咧少啲呢啲強迫性嘅諗法或者念頭，唔會逼住諗呢隻白熊仔喎咁樣。但當然講就好容易啦，做就好難。所以陣間我都會講下，仲有啲乜嘢嘅方法，又或者係一啲嘅處理嘅念頭，我哋可以改變下嘅。咁其他嘅方法咧，就主要咧係心理治療同埋藥物嘅治療啦。嗱，咁我雖然係精神科醫生啦，但我都強調咧，其實喺強迫症入邊啦，藥物治療同埋心理治療咧係同樣重要嘅。好多時我哋覺得1+1心理治療加埋藥物治療咧，先係最建議嘅第一線黃金治療咁樣。咁藥物治療啦，我哋咧普遍咧都會推薦咧係用血清素先嘅。血清素咧即係抑鬱啊、焦慮呢啲藥就係血清素。咁如果咧係強迫症嘅話咧，我哋可能咧開嘅血清素嘅藥量咧會比咧焦慮啊、抑鬱嗰啲係會多啲嘅咁樣，咁可能個劑量會多啲，亦都係有機會係要食長啲嘅時間先會見到個分別嘅。咁我會話啦，點解咧？點解唔係淨係心理治療先得啦？強迫症呢個病係咪真係特別嚴重先係咁咧？亦都唔係咁解。如果大家頭先記得咧，我講強迫症其實係咧喺腦袋入邊一啲傳輸物質真係出現咗一啲嘅情況，咁有個神經嘅回路。咁我哋嘅神經回路咧，好似個濾水器咁樣，真係漏緊水，所以我哋要補翻啲傳輸物質俾佢啊。所以點解我哋真係要食藥，唔係話單純傾偈先可以處理到，就係咁解啦。咁所以如果有時候你見好轉咗，又或者咧啲習慣少咗，會唔會即刻停藥啊？都建議唔好啦，咁樣，因為咧喺強迫症嚟講，其實藥物治療都有個道理喺度嘅。咁另外啦，同樣重要就係一個心理治療啦。咁心理治療咧，我哋咧最有效嘅係一個認知行為治療同埋暴露反應預防治療。咁認知行為治療咧，就係我哋認知強迫呢個諗法係存在，我哋同佢共存啦，就好似我頭先同大家做呢啲心理測驗咁樣，大家知道啲諗法冇辦法驅走，但係有啲咩行為可以解決到
佢多啲。咁好多時如果好緊張嘅時候咧，做心理治療未必咁見效嘅。咁所以咧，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一個暴露同埋反應預防啦。咁呢個嘅暴露同埋反應預防嘅方法咧，唔係淨係傾偈嘅喎。我哋強迫症嘅治療咧好得意㗎，淨係傾偈冇用㗎，要傾偈加實踐嘅。咁就係咧，我哋一邊咧去諗下會令到自己焦慮嘅事情，再一邊試下做，令到自己咧慢慢咧可以熟習咧，慢慢適應咧呢一個嘅恐懼嘅。例如我哋有一個嘅practice 啦，可以做個例子啦。如果係好驚污糟，咁究竟嗰個 ERP 係點樣做咧？咁好驚污糟嘅話，我哋會數程度嘅，我哋會睇下你最驚污糟焦慮症去到10/10分係啲咩情況？可能10/10分係門柄係最污糟，咁我哋就可能留翻之後先挑戰嘅。咁我哋喺之前嗰啲節數，我哋就先挑戰啲你冇咁焦慮先。可能手機你覺得冇咁污糟嘅，跟住咧之後先挑戰掂屋企嘅門柄，之後咧就再挑戰咧掂下可能圖書館嗰啲電梯嗰啲掣啦，最尾先係廁所門柄，係啦。咁慢慢咧，你逐樣挑戰、逐樣升級嘅時候咧，你就發現哦，原來咧我掂自己部手機咧，雖然好焦慮，但係唔會死嘅喎，原來都可以繼續去生活嘅喎。咁咧，當有呢個情況嘅時候，逼自己去做呢啲實驗咧，有陣時候呢種暴露咧，就會令到我哋咧個大腦咧嗰個濾水器咧開始有啲信息啦，就知道哦係有呢啲思想，但唔一定要做嘅。好啦，慢慢逐步升級。嗱，咁但係咧，呢個嘅治療方法同時咧，亦都有一個困難，就係好多時我哋有患者咧，可能第一次做咧，都會咧覺得好辛苦啊，即係因為要 practice 同埋要挑戰自己啦咁樣。咁係有啲困難嘅，但如果能夠逐步上咧，好多時我哋喺臨床上，尤其是係 RCT，即係我哋一啲嘅臨床嘅研究咧，係最有效嘅，因為係要諗再加要實踐。咁所以如果可能係驚咁樣做嘅話，有陣時可能我哋食咗啲口服藥先，之後又做下個治療，慢慢咁樣去逐步升級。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對於 OCD 啊，到底有3個總結想大家帶走嘅。首先，強迫症係一個惡性嘅循環啦，唔係性格嘅問題。第二咧就係如果有侵入性嘅念頭出現咧，唔代表你會想做呢啲事嘅，未必可以揮之則去。但係咧同個焦慮相處，往往會令到你個心情會好啲。咁第三啦，就係我哋唔會話單純傾偈，又或者食藥，可能係強迫症係完全治療到。我哋好多時都希望咧，除咗食藥之外，喺日常生活都嘗試下挑戰下啲嘅念頭，同呢啲焦慮共存，咁先可能有效咁樣打破個循環，同埋幫助康復嘅。好啦，咁我哋咧就去到下一個環節，可以講下咧我哋強迫症嘅其他焦慮症嘅家族嘅介紹啦。咁頭先咧我講揀位嘅時候咧，就用咗一啲嘅比喻，有啲念頭嘅。咁如果大家記得咧，揀中間位咧嗰啲咧就有啲會驚咧，講者羅醫生會望住你啊，就諗緊咧會唔會咧我係望住你嘅時候咧好緊張，好似咧要同你交流咁樣咧。嗱，呢個情況咧，其實喺社交焦慮症嘅時候就好明顯啦。如果有社交焦慮症嘅病人嘅話咧，可能就未必咧係會咁咧喺大型嘅公眾場合入邊去，譬如咁多人坐嘅地方啦。如果要你去發言，又或者要講嘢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好多人會望住你，咁可能會出晒汗啊、手震啊咁樣。咁呢啲就係社交焦慮症嘅情況啦。咁頭先咧，亦都有一個念頭去做比喻嘅，就係會唔會咧好想咧就係快啲咧就係出個出口，揀個最近出口嘅座位咧。咁我哋咧喺焦慮症入邊咧有一種咧叫做特定嘅恐懼症，其中一種咧就係咧廣場恐懼症，即係好驚咧好多人啊好想咧快啲去逃走嘅。咁如果咧有呢啲諗法經常見到多人嘅場面都想快啲走嘅話咧，可能咧就係對於特定嘅場景有啲非理性嘅恐懼咯喎。咁仲有啦。就係頭先，如果大家可能揀位都會諗下會唔會呢個位咧有啲塵污糟啊？可能冷氣機會滴水啊，隻燈會唔會跌落嚟㗎？陣間個投影機會射親我隻眼㗎？對所有嘢都好擔心即係微碎嘅嘢，好 general，樣樣不特定嘅念頭你都難以控制嘅話咧，我哋呢啲叫廣泛焦慮症即係咩都擔心啦。咁呢啲都係焦慮症嘅家族嚟嘅喎。
好啦，咁頭先講嘅廣泛焦慮症啦，咁我相信咧廣泛焦慮症咧可能就比強迫症咧喺香港更加普遍。咁根據我哋咧人口普查嚟講咧，廣泛焦慮症咧喺香港嘅人口咧大概5個人係有1個人有呢個廣泛焦慮症嘅。咁咧當然啦，程度上亦都係有分啦。咁但係咧喺女性嚟講咧，可能亦都比男性咧會多出現呢個廣泛嘅焦慮症嘅。個諗法咧就係一啲滋味抖碎嘅嘢啦。咁但係咧好慘就係咧控制唔到啊，由朝到晚都諗，咁咧好內耗啦，搞到自己咧好辛苦啦。好多時咧廣泛焦慮症嘅患者都會同我講啊，好似我今日咧成日冇做過嘢，單係喺個屋企，但係咧我已經好攰啦，個人好辛苦啦。咁呢啲就係一個廣泛焦慮症嘅情況啦。咁咧頭先有講嗰個 Instagram 嗰度亦都有個海豚，佢就咁啱都有個廣泛焦慮症啦。咁咧喺個 IG 嗰度有嘅，可能呢個 code 唔 valid 啦。咁樣個海豚咧，佢咧會成日都諗啊，咁樣條尾揈下揈下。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個 IG 揾翻呢個 post 出嚟嘅。咁咧就揈下揈下搞到咧個海嗰度好多漩渦啊，好多啲波浪捲暈咗自己。咁咧，所以咧就教大家咧內耗咧。就好多時咧會令到自己好辛苦，好似隻海豚嘅話，暈咗唔能夠自然自在咁樣喺個海嗰度游水啦。咁我哋呢個 post 都有教下啲方法嘅，但係咧 rumination 咧呢啲嘅反覆諗法咧就要不得啦。有陣時我哋擺開啲諗法就可以自由啲咁樣去生活咯喎。咁咧，我哋點樣可以處理呢啲擔憂啊？講就容易啦，羅醫生咁點做啊？咁其實如果真係有呢啲諗法嘅話咧，我哋科學上都有一啲嘅方法嘅，可以試一試。一個方法咧就真係限制下自己都可以憂慮下。可能我起身嗰下啦，我頭嗰15分鐘，我可以真係諗下我今日做嘅事情，預先 plan 好先。但係就淨係呢15分鐘啦，咁其他嘅時間咧，就係過咗先再算啦，咁樣限制翻自己憂慮嘅時間，冇咁影響嘅生活。咁另外咧就可以做啲練習嘅，分翻而家定係將來發生嘅事情。咁咧我哋咧會打個比喻㗎，好多時咧焦慮症嘅病人咧就好似咧永遠擔心咧將來發生嘅嘢，就唔係活喺現在嘅人嘅。因為我好擔心未來會發生嘅嘢，所以我就活喺個未來。但係問題就係你嘅身體喺現在啊嘛。所以就有個辛苦喺度咯喎，咁所以咧可以試下將自己嘅諗法分翻而家定係未來咧。如果個諗法係未來嘅話，係咪應該未來先再做咧？要放低佢咧咁樣，咁要同呢個認知要和解翻啦。社交焦慮症啦，剛才我講嘅情況啦，可能會好驚咧，佢對人嘅眼神啦，驚講嘢。社交焦慮症咧，男女比例嚟講咧，就冇話特別男定女多嘅，但好多時會後生嘅會常見，即係見醫生多啲，尤其是係啱啱中學入大學，我哋就會見到社交焦慮症啲病人開始就現身啦。因為好多時中學嘅時候未必需要咁多 present 啊，上堂都未必咁多人，但一去到大學啦，去講座啊、講廳啊，就現晒形啦！啲社交焦慮症好多時咧，你見到咧社交焦慮症一開始咧，唔係同你講我好驚見人，可能一開始咧佢會同你講好似咧上親堂 present 咧都周身唔舒服咁樣啊，就想拎醫生紙，好似詐病咁。其實呢啲唔係詐病，因為咧社交焦慮症要見人嘅時候咧，佢哋身體真係好唔舒服，會有好多軀體性嘅症狀，例如係會手震啦。講嘢咧係會甩甩咳咳啦，心跳得好快啦，甚至有時肚屙啦。咁呢啲咧係一啲焦慮嘅症狀喎。所以其實有陣時候處理咗一個社交焦慮症啦，身體嘅症狀好啲咧，可能都會好啲。又或者有時會做翻啲調適啦，未必話即係咁大嘅場合入邊見人去講嘢咁樣，咁咧或者慢慢練習下。我哋會教翻望翻嗰個額頭位，唔好望人哋對眼望翻額頭位，永遠都唔知佢做緊乜，又好似望緊人咁樣，冇咁驚啦。好啦，咁咧呢隻貓貓亦都係會有社交焦慮症嘅情況，所以你見佢匿喺台底度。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下呢個Instagram 嘅 post 嘅。好，咁特定嘅焦慮症啦，咁頭先有講好多人嘅地方啦，或者係咧有陣時候啲昆蟲啊、蜘蛛啊高嘅地方手術傷口，咁咧好多時特定焦慮症我哋未必會特別醫嘅，因為咧如果唔係好常見嘅情況，我哋可以避咗佢嘅，畏高唔去高嘅地方啦，驚蜘蛛唔住澳洲可能就 OK 啦咁樣，咁如果係曱甴個個都驚嘅，咁所以如果出現啲情況咧，我哋都會知道呢啲特定嘅恐懼症都好常見嘅。
咁咧，當出現啲情況嘅時候咧，其實同強迫症一樣，都有個惡性循環啊。我一驚我就覺得自己咧處理唔到啦，心跳加速，成身唔舒服。咁之後我就會覺得我自己處理唔到，對自己冇晒信心啦。所以有信心亦都係處理焦慮症一個好大嘅心理嘅幫助，知道自己可以過到呢個時間嘅，要將來同埋而家分翻開，擺翻個焦點落去而家嘅位置度，唔好擔心將來嘅嘢。嗱，咁咧，我哋咧究竟咩時候就需要一啲專業嘅協助咧？咁頭先講啦，咁多嘅焦慮症其實點樣為之一個病態？可能真係咧要處理下搞下佢咧。其實我哋有時候咧，可能去旅行啊，又或者可能去移民啊，又或者可能去個新地方搬屋咧，可能頭嗰2-3個月咧，我哋都會出現一啲情況咧，係會都擔心啊，見下人啊，呢啲我哋叫適應嘅症狀。咁我哋可以觀察下，俾翻幾個月時間俾自己。但如果過咗成6個月之後，都係持續呢啲症狀啦，而且你好多時間啊，你都係喺擔心啊、儀式啊、迴避緊，已經影響埋你工作啊、學業啊各方面嘅話咧，咁呢個程度咧就咧真係要去揾醫生幫手啦。咁即係咧擺咗好多時間落去個生活上。第二咧就係影響緊你社交、工作、學業或者人際嘅關係。咁呢啲太誇張嘅情況咧，我哋就建議咧就可能真係要治療下，同埋睇下有啲乜嘢專業嘅協助啦。咁咧專業嘅協助當然啦，食藥同埋心理治療啦。咁但係都想同大家介紹下咧，有一啲嘅少少嘅轉念嘅方法，即係改變下念頭嘅方法，可能都會對呢個焦慮症係會有幫助嘅。咁因為我哋嘅諗法其實係可以控制㗎嘛，咁樣雖然咧難，但係可以咧都試下呢一個嘅實驗，睇會唔會有機會咧可以轉下念㗎喎。例如慣常嘅反應，我會覺得個位好污糟啊，好污糟啊，就要不停抹個位抹10張濕紙巾我先停止到佢啦咁樣。咁可以轉下念就留意翻呢個念頭我真係好驚嘅，呢個念頭係存在嘅，我未必要消滅呢個念頭，係污糟㗎，但係冇可能個叻。呢個成個講座冇一個位係唔污糟啊咁樣。咁第二個慣常嘅反應啦，我唔應該咁樣諗㗎，我應該要停止佢㗎，即係成日咧都要對自己咧好嚴格㗎。有陣時強迫症、焦慮症嘅患者就係對自己過分嚴格啦。咁咧喺呢一下咧轉念就係呢個係個念頭，唔係一個事實。我哋咧觀察自己嘅念頭，容許呢個念頭存在，但係咧同時咧。呢個念頭存在都唔會令到我咧係會係冇第二日嘅，我主要專心今日過好佢就 OK 啦。如果有呢個轉念嘅方法咧，可能咧有焦慮都可以同佢和平共處嘅。好，咁啦，另外咧我啲知道今日咧亦都有一啲咧係咧。屋企人可能係有呢啲嘅情況因為咧強迫症咧本身亦都係好影響屋企嘅，尤其是我哋亞洲人嘅強迫症咧，同西方人嘅強迫症咧，其實好唔同㗎。我哋亞洲人咧，因為人口好密集啦，而且我哋好傳統，好多時都會覺得強迫症啦係性格或者屋企人嘅影響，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可能未必同其他人講啊咁樣。咁咧，所以如果屋企人有呢啲強迫症，有陣時候咧一個普遍我會見到嘅情況咧，就係咧。鬧佢啦就話佢你唔好咁樣啦，好嘥時間啊，咁樣唔好咁諗啦。嗱呢樣嘢就唔好咁做啦，因為我哋知道強迫症就係個病嚟㗎啦。嗱第二樣嘢我又經常見到，亦都想教翻大家唔好做嘅就係身邊有啲屋企人係有強迫症好中意去洗手囤積咁就同佢一齊做啦，一齊洗手一齊去囤積嘢咁樣係咁就大家一齊做，會唔會大家關係又好啲咧？嗱雖然短暫上會舒服，但係亦都唔好咁樣做喎，因為咧喺我哋嘅病症入邊，如果咁樣做嘅話咧，反而會令到個強迫症加劇嘅，會差咗嘅呢啲叫做病態性嘅遷就咁樣。咁所以咧唔需要話過分遷就，但亦都唔可以過分批判咁即係可以點樣講嘢咁樣咁咧。可以講嘅嘢啦，我都擺咗喺右邊啦。例如我哋都可以講下，都知道而家好難受啦，我喺度陪下你啦。咁鼓勵下佢哋尋求翻專業嘅治療。雖然我頭先都教咗大家啲心理治療嘅方法，
但係好難對住屋企人做㗎。即係我自己係醫生啦，但係我可能對住屋企人做，屋企人都唔會聽我講嘢啦，係咪？好難聽屋企人講嘢㗎嘛。所以咧都要帶佢哋揾翻專業嘅治療，可能對住其他人講咧，又會聽多少少嘅。咁第三就照顧好自己嘅情緒啦。咁因為咧呢段時間你都辛苦啊，甚至有時你遷就佢嘅習慣都會自己有壓力喺度嘅，所以留意好自己嘅情緒都好緊要㗎。嗱，咁咧，如果大家都對心理治療仲有啲興趣，我都想介紹埋頭先個認知行為嘅治療嘅。咁認知行為治療就係思想上轉念嘅方法啦。咁如果好驚要出上台講嘢，喺呢個認知行為治療嗰度可以點樣做咧？嗱，好驚講嘢咧，個念頭就會覺得我一定講錯㗎啦，我咧一定好驚人哋笑我㗎啦。我只要你念頭咧，可能評翻個分數，我有85%啦。咁之後咧，我哋喺嗰個嘅治療入邊咧，可能就要叫你諗下，有啲乜嘢支持呢個念頭嘅證據，同埋有啲乜嘢反對呢個念頭嘅證據咁樣。咁你可能有啲支持自己念頭嘅證據同反對自己念頭，平衡下、思考下去諗下，之後先再調整翻個情緒，即係咧令到嗰個嘅邏輯主導翻個思想。咁呢個係認知行為嘅核心技巧嚟嘅。咁咧，可能淨係自己做有啲困難，咁所以如果真係要做嘅話咧，可能咧都可以咧揾翻個治療師可能一齊做，或者係真係要見完治療師之後，中間都要做功課做咧，就個效果會好啲嘅。好啦，咁講咗咧，我哋屋企人可以做啲乜啦？焦慮嘅一啲嘅情況啦，同埋焦慮嘅大家族咧，咁我咧想最尾都帶走翻3樣嘢，跟住之後我哋就 Q&A 嘅 session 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頭先講，我哋都有好多咧呢啲嘅病咧，都係喺個腦袋度出現嘅。我哋就算唔知道佢都出現緊，咁但係咧呢啲念頭只會內耗，你俾佢諗得越耐咧，佢就會越強化。咁所以咧，我哋要學識同佢共處啦，要知道佢係一個惡性嘅循環嚟嘅。第二咧，我哋可以拆招嘅喎，原來有好多方法可以拆招，藥物啦、心理治療啦、轉念嘅方法啦。第三咧就係咧，屋企人或者自己求助其實唔代表軟弱，因為確確實實真係一個腦袋發生緊嘅情況，所以我哋都要處理。越早去識別咧，好多時越早咧係可以拆招，個治療效果亦都係越好嘅。所以就好似隻獅子仔同埋隻兔仔咁樣啦，即係發生啲咩事，如果有人支持咧，好多時咧嗰個效果都會好好多。好多就係有人同行啦，我哋共處啊。即係有陣時，單係屋企人好難承載住㗎。你見到，如果你屋企人就好似係獅子仔，除咗撐住隻兔仔，你仲要撐住個啞鈴，好辛苦。所以有陣時候可能都要揾專業嘅協助啦。如果係真係醫生或者係心理治療師都好貴嘅。其實我哋喺社區嘅場所入邊咧，都有一啲嘅 ICCNW 綜合嘅社區服務中心，亦都會有一啲嘅社工。咁咧嗰啲中心唔需要轉介嘅，你自己咧就咁上網咧去咗個地方咧，就咁去同佢講你想開個 case 咁就 OK 㗎啦，咁樣係啦。咁呢啲嘅方法你都可以即係可能多個人傾下偈，有個樹窿去吸下啲情緒咁。咁同時我哋嚟緊都會有啲講座啦，大家都可以再參加下，亦都可以認識下可能其他嘅精神啊或者情緒會出現嘅情況嘅。咁我交翻時間俾阿思怡。